侍奉大專最大嘅滿足感啦，同埋得着咧，就係我哋可以直接參與大專生嘅嗰個嘅成長啦、升學就業啦，同埋佢哋嘅人際關係啊。咁甚至乎有啲就喺度拍緊拖啦。透過侍奉咧，即係發現咧神嘅説話咧，真係沒有能力透過同佢哋一齊查經咧，發覺原來聖經咧嘅説話咧，可以喺佢哋好年輕嘅時候咧，出到佢心入邊嘅時候咧，佢哋咧真係可以得到成長，得到建立㗎咯。每一次咧聚會見到佢哋嘅時候，有時佢哋會即係大笑啦，有時都為到一啲嘅傷心嘅嘢，佢哋大家一齊去流淚，俾我感覺都好似一家人咁樣，係好親切、好好㗎咯。我哋小組大師嘅機會啦，咁其中個弟兄咧就即係被邀請咧去即係負責大師嘅，咁但係咧佢就即係完全就冇即係大師嘅經驗啦，或者上台去分享嘅經驗啦。咁即係本來佢都好緊張，咁其實實際上大嘅時候都好緊張。咁但係咧就係正正就係雖然佢冇即係咁嘅經驗，但係咧即係一個小組咧係大家一齊去互相補足咧，而到呢個弟兄咧都可以有咁嘅勇氣啦，同埋有安全感咧出嚟為大家侍奉。我哋呢個隊工咧個年齡層，我諗係相信全教會最大嘅 range 嘅一個年齡層嚟嘅。總之同佢一齊咧就有正能量、負歲數，可以咧更加 young at heart。咁所以咧都好鼓勵大家啦，即係如果你都有呢個感動嘅，都鼓勵大家成為咧即係以樂大專嘅組長嘅行列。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大家可以加入呢個以樂大專呢個嘅侍奉嘅行列，讓你嘅生命可以喺呢班年青人生命上面咧，可以幫到佢哋，同埋佢哋一齊同行。我由06年開始加入以樂大專團契去服侍，當時團契嘅人數係6至80人左右啦。而家係09年，我哋嘅人數咧已經差唔多咧係過120人。我哋好需要大量有心有承擔，亦都對大專好有負擔嘅弟兄姊妹參加呢個服侍，成為我哋嘅組長。我哋團契好需要你。侍奉人生想完美，成為組長啱晒你，以樂大專需